先啊，我哋去94啊，48頁啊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四拍嘅歌嚟嘅啫嚇，個節奏好簡單嘅嚇，重輕咁得噶啦。係啊，我唱兩句，你哋跟住大家一齊唱啊！啦啦嗦咪嚟哆，嗦啦哆，呢個收到嘛？1 and 2 and 啦啦嗦咪嚟哆，嗦啦哆，咪來咪哆啦嗦。re do la so sa do mi re do so la do re mi la so la mi re do 嘅個轉把嗰個位嘅啫嚇，即係其他嗰啲應該你哋呢個程度應該冇乜問題㗎啦。咁啊〜嗱，留意咧一個個轉把咧，佢就喺第2小節嘅第3拍啊，係啦，由個哆就轉啊。平時我哋個哆咧就用第3指玩嘅，咁所以咧呢個嗦啦哆，咁咧因為個啦係一指，咁我哋咧就同指轉把就轉咗落去第2把嗰度。啊，即係呢個係一個玩到呢度咧，其他嘅就唔難嘅啦嚇，好嘛？我哋玩呢2個小節先啊，嚟啊，3 and 4 and 3 and 4 and 再嚟一次喎，3 and 4 and。好，試一次，兩個嚟啊！阿姚同阿禪先啊，3 and 4 and 3 and 4 and 3 and 4 and 好，得到你兩個3 and 4 and 3 and 4 and 3 and 4得啊！我成行玩落去咯喎，預備3 and 4 and 得啊！嗰個節奏係咁樣噶，咪好，準備3 and 4 and 啫喎啊！唔使咁心㗎，咪嗰度玩足啲。預備3 and 4 and 都係搶快，係啊，拍子問題啊，個咪一拍唔夠長，跟住咧個符點都唔夠長，所以咧就變搶快咗啊！再嚟一次啊，3 and 4 and 4 and 3
四 and。得咯，玩第二行咯，好嘛？得咯，三 and 四 and。三 and 四 and。呢行唔使轉把嘅，好簡單，係啊，呢行唔使轉把嘅，係上面嗰行轉把嘅啫啊，咁所以呢行好簡單㗎，你咯啊，玩熟咗就成首嚟㗎啦，淨係玩呢個小節。係咯，三 and 四 and。就係啦，三 and 四 and。就係啦，三 and 四 and。第二行啊，第二行。啊，預備三 and 四 and。成首嚟咯喎，得唔得？好，準備三 and 四 and。三 and 四 and。三 and 四 and。功法啊，再嚟一次啊，唔緊要啊。好，準備快少少啦。三 and 四 and。三 and 四 and。三 and 四 and。三 and 四。三 and 四 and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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四 and。三 and 四 and。唔差啊！接落第二行嗰處咧，即係要有個心理準備，快啲準備個手指尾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玩完個傻咧就好快就去到個呢㗎啦啊！同埋佢要換弓啊，唔使換弓嘅呢個啊，都係外延嘅啫啊！好啦，嚟咯啊，三得未？三 and 四 and。
差唔多啦，唔錯啦，好放鬆啲啊，準備3 and 4 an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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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翻1分鐘啦，兩個，好，跟住啦，交線3 and 4 and 3 and 4 and 3 and 4 and 預備3 and 4 and 3 and 4 and 3 and 4 and 嚟多2次方法，預備3 and 4 and 再一次啊，3 and 4 and 一堂學咗呢隻歌啦，留意翻即係嗰啲一拍咧唔係好夠啊，即係變咗搶快咗咯，最尾尾二個哆來咪啦嗦啦咪來哆嗰啲一拍嗰啲留意翻就得㗎啦。哆嗰度拍半喎。拍半哆來咪啦
個咪同個啦都嗰啲一拍咧，可能會搶快咗，唔夠一拍咯，有機會咁啊變咗即係唔齊啦好啦，咁啊今日嚟到。